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，我哋而家喺西華路啊。今期咧會做一個西華路餃子嘅爭霸賽嘅，由擂台主乘勝煎餃 PK 一下兩間新開嘅超高人氣餃子店。除咗餃子之外咧，仲會食幾間新店㗎。咁出發啦，Go！呢度咧係彩虹橋地鐵站 A 出口，一出嚟咧就係西華路啦。往呢個方向行，之後咧就往左轉。西華路依家又開咗好多新店啊，所以又可以同大家匯報下最新戰況啦。先睇睇呢一邊啦，呢間偉盞煲仔飯咧就新開嘅，雖然寫住老字號啊。前面嘅麗林食店啦就係舊噶啦，屬於遊客店，無論幾時咧咁多人幫襯。隔離咧係餃子坊南興粉館，我哋要食嘅店咧就喺對面馬路，咁我哋就過斑馬先啦。呢間咧就係我哋要食嘅第一間店啦，是但小食店，係做台山特色小食爐底翅。爐底翅一共有7種口味嘅，最平嘅11蚊，最貴嘅係15蚊。我哋要食嘅咧係香芋鹹蛋黃爐底翅13蚊嘅。咁另外仲可以加酸蘿蔔丁啊，加臘腸啊，加鹹蛋黃嘅。除咗有爐底翅之外，呢度仲有供應雞蛋仔、嘢飲。唔該，俾個芋頭鹹蛋黃爐底翅啊！要邊個？13蚊，咁落完單之後咧就現場製作嘅，都好多料喎，鹹蛋黃同好大嚿嘅芋頭啊！咁爐底翅咧其實係台山嘅特色小食，嗰邊咧就有一條街都係賣爐底翅嘅，而且咧仲係用炭火燒㗎。相傳咧係台山嘅歸國華僑帶咗華夫餅嘅做法翻嚟，咁經過咗改良之後咧就演變成㗎。哇！新鮮出爐飆晒煙啦，喺度食。聞到蛋香味㗎喎，哇好正啊！幫手切開咗嘅，小心有啲熱。好嘅，唔該。哇，其實大份㗎喎，長過隻手啊！然之後咧就切開咗4小份嘅啦，每份都有鹹蛋黃，飆煙㗎。外形咧就同華夫餅一樣嘅，不過表面咧係會比華夫餅香脆㗎。裡面咧就放咗好多嘅芋頭啊，同埋鹹蛋黃。有少少鑊都喺度咯，不過新鮮滾熱辣，好吸引嘅。哇！真係好熱啊！唔好間住皮膜淥親喎，小心啊！芋泥好粉，外邊係真係脆喎，非常之脆。哇！新鮮滾熱辣，正啊！佢仲有少少臘腸嘅，所以聞落去咧係好香㗎，好似將一道菜咧炒咗入去一樣㗎。份量而且好大啊！13蚊呢個咧做下午茶足夠啦，呢個量。因為改良好貼地氣啊，好有趣㗎！食過呢種口味嘅華夫餅味嘅話，可以過嚟試一試嘅。起碼新鮮出爐嗰時咧係好脆㗎，好食㗎。兩面咧都係咁煎過，金黃色，個皮咧唔係好厚㗎咋，有少少透咗入邊嘅餡㗎，飽腹感比較強嘅一款小食。最好咧就係咁啊，同隔離一齊分享住食啦，咁樣咧可以食多幾樣小食，唔使話一份咧就飽，因為真係太大份啦。是但嘅對面咧，其實就係珍珍啦，非常之容易認啊。咁我哋繼續逛西華路啦，有啲飽呢份小食真係份量有啲大嘅。做咩而家啲小食都咁大份嘅？咁樣掃落去，我真係變成隻肥豬仔啦。對面咧亦都算係新開，就叫糖水鋪，其實都開咗半年啦。咁佢開完咗呢間店之後咧，仲開咗好多間就叫系列㗎，因為開呢間鋪嘅老細咧係呢條街嘅大佬啊。開業當時咧好墟冚嘅，敖松螺絲亭門口，你話勁唔勁？嚟到十字路口呢度咧，右邊嘅就係康宏北路啦。如果沿住康宏北路呢個方向行300米，係可以去到我哋之前拍攝嘅沙茶佬嘅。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，係超正嘅廣府沙茶伊麵啦，好推薦啊！我哋咧就過對面馬路，記得要行斑馬線喎，因為好多電雞好危險㗎。對面馬路呢度咧有2間好出名嘅店，一間咧就係呢個車輪餅，口味好多，咁啊仲要會定期出新嘅口味嘅。而另外一間咧就係隔離嘅陳雙記啦，出名係食缽仔糕，但係我提佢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嘅缽仔糕唔好食啊。咁我以後咧會推薦幾間更加好食嘅缽仔糕店嘅。不過陳雙記咧真係好紅㗎。過咗馬路之後咧，首先見到嘅係雍和酒家。我曾經推薦過嘅店，不過真係曾經，我要收翻呢句話。咁我上年咧食過幾次，有一次比一次差就算啦。今年過年嗰陣時啊，同親戚約喺度食飯，
收費貴，淨係得套餐嘅，仲要出品真係好唔得啦，我已經揾唔到佢嘅優點啦，所以我係唔再推薦佢嘅啦。有米足料，之前都試過去天河嘅店啊，曾經嘅排隊喎，而家係沒落咗㗎，好少人食啊。咁如果少人食嘅話咧，海鮮保持唔到新鮮，就大家要三思啦。嚟欣涼茶蜜雪冰城茶餐店好堅持喎。進家蛋糕坊呢間咧，只不過係街坊嘅蛋糕店，實惠性價比高，但係唔代表非常之好食㗎。隔離係方記小食店，真係好多人幫襯嘅。擂台主要成性煎餃，葱呀！我哋要食嘅係冰花煎餃。口味方面咧就比較簡單，我中意嘅係粟米煎餃。依家嘅煎餃咧大部分都係19蚊嘅，19蚊嘅冰花煎餃，要嘅係粟米口味，單一口味咧就19蚊。雙拼口味嘅話咧，亦都係19蚊，但係會少咗2隻嘅。如果飯量唔大嘅，可以建議揀雙拼㗎，又可以試多嘅口味，又唔使食咁多喎。話晒掃街，大把好嘢食等住你啊！佢配咗好多嘅醬料嘅，按自己口味加咯。中意加醋嘅可以加醋，仲有豉油啊，有番茄醬啊、辣椒醬嘅。咁我咧係中意加辣椒醬嘅。佢啲辣椒醬唔係好辣嘅啫。冰花煎餃咧真係好有賣相㗎，10幾蚊咁靚喎，咁啊新鮮出嚟係非常之脆㗎，咔咔聲㗎，非常好玩添啊！一面咧就煎到脆卜卜，另外一邊咧就靚好香嘅，有肉香味。依然都係咁好食啊！佢嘅肉餡咧係非常之飽滿㗎，而且肉係多汁㗎，醃得夠晒入味，有肉香味。粟米咧揀嘅係好飽滿嘅甜粟米啊，好中意啊！究竟你哋有冇食過甜粟米？可唔可以話我知㗎？因為我出去玩嗰時咧，成日見啲人係食糯米粟嘅。咁樣擺盤咧，唔單止可以令到冰花好睇，而且啲油啦沉晒落底。咁樣做咧就唔會覺得隻餃子好油膩啦。食完之後又係大排長龍啊！依家咧連日頭咧都有唔少個走鬼檔㗎。呢個牛雜坊嘅老細咧，好似我哋之前問過佢嗰個夜晚做煎牛扒嗰個，最多人幫襯呢個華人飛餅夫妻檔。對面咧係夜晚先會好旺嘅天寶食坊。對天寶食坊有興趣嘅可以睇呢期影片喎。天寶食坊食嘢咧就好食啦，隔離間富記魚蛋粉咧就好睇啦。富記魚蛋粉咧係會開到好夜㗎。咁有一次我深夜嚟食嘢，就會發現夜晚咧係會變成美女廚房㗎。煮麵嘅咧全部都會係靚女小姐姐啊。日頭咧就會變翻做阿姨廚房啦。咁有興趣嘅觀眾咧就可以夜晚嚟試下啦。不過佢嘅味道咧就一般般，主要就係抵食，性價比高。我哋繼續行西華路，呢間就新開㗎啦，東角粉檔，不過拍烏蠅喎，咁細個鋪位仔都成2萬蚊㗎。西華路真係好勁㗎。行到嚟呢度就冇咗咁多嘅新店啦，我哋過去睇睇人哋韌麵啦，一福記雲吞麵，真係人手韌咧更加有味道㗎。雖然機器咧都可以咁樣摁啊摁，但係機器摁咧係冇靈魂嘅，摁嘅長短啊、大細啊都係 set 定好嘅程序，好均勻。人手摁咧就唔同啦，呢下大啲，呢下細啲，咁樣摁出嚟嘅麵咧係特別有彈性㗎。雖然佢咧就唔算特別好食，但係起碼睇得出佢真係自己打嘅麵嘅。華記石磨美食之前都介紹過，腸粉唔錯嘅。隔離咧就係即將新開嘅周成之啦，多咗好多連鎖店鋪喎，大家估下？呢個鋪租幾錢啊啦？個鋪頭唔大㗎，係要5萬蚊㗎。鋪租係估唔到咁貴嘅。一直會喺度手磨嘅芝麻糊店，佢嘅芝麻糊咧確實唔錯嘅，建議堂食。打包翻去嘅話咧，就自己擺冰箱，效果更佳啊！好，我哋過馬路，繼續睇對面嘅南方園咧，就係新興嘅甜品王啦，係西華路啫。咁除咗有咁紅嘅南方園之後咧，隔離都有間好多人排隊嘅呢個全土雞蛋無水蛋糕啊，係咪好受歡迎咧？行過嗰陣時仲聞到好香添，但係咧我就唔建議大家買嚟食啦，因為我食過好麻麻，嗅覺同埋味覺差距咧非常之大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轉入市場揾嘢食啦。而家咧係早上嘅11、2點啊，買餸嘅人啦，市場特別繁榮啊！呢間老廣牛雜店咧非常之多人幫襯啊，一煲煲擺住喺度，真係好有食慾，淨係聞個味都餓啊！啊，仲要又整緊路喎，西華路真係冇唔整緊路嘅時候喎。好多燒臘斬料店，
雖然喺西華路，但係西華路嘅市場物價咧係好正常㗎，唔似得外面鋪頭嘅租金咁癲㗎。買衫嘅鋪頭，哇，好多阿姨幫襯喎。麵店、雜食店，想感受煙火氣嘅嚟逛市場啦。而且西華路咧就係一條好出名嘅小食界啊。咁我睇完之後出去食嘢，呢個安排滿唔滿意呢？呢度咧就西華肉菜市場啦，外邊咧就大部分都係水果鋪，行到入去市場入邊咧就係肉檔啊、菜檔、魚檔。呢種咧就叫做雜貨鋪啦，買米啊、臘腸啊、香料啊、豉油啊，瓶瓶罐罐嗰種。覺得燒臘鋪中午最旺嘅都係斬料店啊，天天壽司豬手。咁呢個係天天，唔係我哋之前推薦過嘅天天，唔同嘅呢間就比較街坊口味咯，唔夠特別，不過都有唔少人幫襯嘅。有糖水鋪便利店，入咗市場嘅便利店咧，好貼地氣啊，膠盤膠凳。行到嚟呢度往左轉，轉咗入嚟之後咧就居民區啦，有好多電雞停咗喺度喎。而且係屬於市場嘅後欄，所以咧就比較多貨啊，行起身要注意一下。轉過嚟冇幾遠就見到啦，就係呢間啊，長興傳統煎餃。佢咧就係今日要試嘅新店，開咗冇幾耐嘅啫，不過就已經非常受歡迎啦。咁由地鐵站過嚟嘅路線咧，可以睇呢張地圖。最出名嘅咧就煎餃，而且仲有好多傳統小食啊，例如薄餐啦、沙翁啦、鹹水角、蛋散。不過好多咧都係要提前預訂嘅。中午12點咧會出爐一次，晚上6點鐘咧亦都會出爐一次。糖沙翁嘅話咧就推薦一定要新鮮出爐先好食噶。有興趣嘅就可以加老闆嘅微信預訂啦。咁我就訂咗噶啦，過去買嘢食啦。唔該訂咗沙翁噶啦。兩個沙翁係咪？係兩個沙翁，咁要一個牛肉餃同埋薄餐雙拼。打包呢度食？喺度食。40蚊數啊！沙翁又等到差唔多15分先出。40蚊之後咧就俾張紙仔你等叫號攞嘢食。睇下新鮮出爐嘅沙翁咧，好正啊，好大粒啊，醬卜卜。呢間店雖然新開嘅，但係師傅咧係老嘅白髮蒼蒼嘅一位老人家。薄餐鹹甜雙拼15蚊，上面呢份咧就係鹹嘅，因為有蝦米啊，好多料啊，比我哋之前喺永利飯店食到嘅仲要多料喎。睇呢個得唔得啦？小店嚟嘅咋，外邊咧就煎到好脆金黃色噶啦，入邊咧係非常之多料嘅。我嚟試一試個味道。外邊真係好脆啊！而家新鮮出爐咧，好熱啊，感覺好正啊！蝦米味道咧，鹹香味十足，好好食啊！食落去咧都係有少少厚啊個皮，同埋好煙韌啊！所以搞到想食第二啖嘅時候咧，你要照好耐將第一啖吞咗佢先，因為太黐住棚牙啦。咁佢花生嘅味道咧都幾香嘅，但係主要咧就係蝦米嘅味道。料咧係好足㗎，紅色嘅咧就係蝦米啦，白白地色嘅咧就係花生啦。外邊定入邊咧都煎得好脆，之後再包住呢啲餡料嘅。我哋咧就試一試下邊嘅甜薄餐啦，都係好煙韌嘅。一篤落去咧，佢就黐咗個筷子啊，想轉換下角度都唔得啦，太煙韌啦。都好多餡料嘅，好多椰絲、芝麻，而且一夾上嚟咧就聞到好香甜嘅味道啊，係真係好香㗎，嗰種芝麻花生嗰種香脆味道啊。甜嘅，細個好中意食呢種甜薄餐。好多椰絲，有少少椰香味，但主要咧係芝麻嘅味道啊，因為真係好香芝麻味啊。不過可惜咧，佢個薄餐皮咧都係太過煙韌，同埋有少少厚，雖然咧就好香脆。總體嚟講咧唔差嘅，派得住啲茶樓嘅出品。但係呢個就餐環境咧就冇茶樓咁好咯，好街邊啊真係，張台就係爛嘅。糖沙翁5蚊一個，要訂嘅。中午12點出一次，夜晚6點鐘出一次，要訂嘅喎。咁咪好大一個，真係新鮮炸㗎，係仲有溫度嘅沙翁啊！不過可惜呢度咧係做砂糖版本嘅，平民少少嘅風格啦。如果係高檔少少嘅茶樓咧，以前係會做糖粉版本嘅。我就試一試呢個沙翁啊！由呢個裂縫開始，睇下靚唔靚先。哇，真係好脆啊！好正啊！呢個質感，哇係〜對比我哋之前喺大良食嗰間係比較鬆軟嘅，呢間比佢硬少少咯，但真係硬少少嘅啫。氣孔都靚嘅，都大個嘅。咁啊，試一試個味道啦。
係真係好脆㗎。我食落去有冇收音咧？係好明顯嘅脆味嘅。然之後咧，只不過搞到我成手咧都係砂糖。細嗰陣時咧就好中意揞食咗啲砂糖㗎啦。蛋香味濃郁，不過因為砂糖，所以會偏甜咗少少咯。但係真係好細個嗰陣時嘅味道啊，因為佢係做嘅平民版本啊。外脆內軟喎，好綿軟啊，好正啊，蛋香味十足啊！除咗有少少貴之外咧，真係冇問題㗎。話晒要5蚊一個，就算而家大個咗食咧，都覺得佢有少少貴啊。京葱牛肉煎餃15蚊6隻啊！咁呢度優勢咧係生煎嘅，而且餃子咧係好大隻嘅，俾你感受下，真係大隻嘅餃子。所以睇價格咧係貴啲嘅，不過其實人哋份量咧係夠食㗎啦。咁我就開餐啦。我聞到好香嘅味道啊！佢真係新鮮煎係唔同啲嘅，唔單止辣手，個味咧特別吸引人嘅。咪啦！好熱啊！焗死啊！好多汁啊，洋葱香味好濃郁啊，外邊個皮又脆喎。最難得咧，呢度係做生煎啊嘛，外邊好多咧都係做先蒸熟咗之後再煎，咁樣做係方便快捷啊，但係冇生煎咁好食噶。生煎係特別多汁嘅。但係對比於阿擂台主成成嚟講咧，成成係比較溫柔嘅，溫柔嘅好食，佢咧就比較粗獷一啲，得閒轉換下口味咯。但係如果長期食嘅話，會覺得好上火啊！第一隻係確實唔錯嘅，但係越食到後邊咧就越覺得好似有少少麻麻地噃。首先完整度唔夠好啦，你睇下呢隻爛嘅，而且咧下邊嘅油咧有啲多，食到最後咧有啲膩啊，個味道太粗獷，後果就係咁啦，冇咁讓人回味啊，太粗獷太濃烈啦。成成嘅始終都比較溫柔一啲，會覺得可以回味嚟食多幾餐。最好食都係沙翁啊，真係好正啊！蛋味夠濃，外邊夠脆，入邊又夠軟綿喎。你睇個氣孔幾靚啊，所以係5星推薦嘅呢間店嘅沙翁。至於餃子嘅話，綜合嚟講俾到3星咯，薄餐盡啦2星，因為實在太黐牙啦。唔好講老人家啦，我覺得後生仔都嫌佢有少少太黐牙。就勝在實在係難得見嘅，未試過嘅話推薦過嚟試一試，因為佢有鹹嘅，亦都有甜嘅，一次過咧就可以試到呢2種味道啦。咁食完咗呢間，出發去下一間啦。食完嘢就行翻出嚟市場呢邊啦，真係好多人啦，已經差唔多1點鐘啦。因為沙翁嗰啲咧係12點鐘之後先出爐㗎，所以唔係一去到咧就有㗎。現場亦都可以點嘅，但係等個時間咧會比較耐。左手邊嗰間千年豆豉咧，我哋之前推薦過㗎啦。咁佢嘅豆腐花都好食嘅，有凍有熱，但係凍嘅咧係會貴1蚊雞㗎。市場呢邊嘅鋪頭咧就相對比較穩定，冇咁多新店。話晒做嘅係街坊生意啊嘛，味道唔差，價格唔貴嘅話咧，一般都可以喺度幾年10幾年都得㗎。呢邊咧有唔少嘅食肆，例如呢間順德煲仔飯啦，都好多人幫襯嘅。隔離嗰間好多後生仔嘅嗰間咧係曾經嘅網紅店，食得好。優勢係咩咧？就有個雪糕任食啊，前提係喺呢度食嘢啦，食完之後先可以雪糕任食。食飽咗正餐又唔想食豆腐花，揾糖水食嘅話咧，入邊有一間我推薦嘅，之前都有介紹過啦，就往呢個方向行，就係湖天甜品啦。價格唔貴，種類繁多，佢嘅芝麻糊咧係好好食㗎，有興趣可以嚟呢間店食，而且可以堂食。依家咧就行完咗市場啦，出翻嚟西華路，一出嚟咧就係藤園生煎啦，唔使排長龍喎，不過咧都有唔少人企住喺門口度食㗎。西華路嘅日常燒味、滷味同埋魚皮啊，雙拼15蚊兩盒，單盒咧就8蚊雞。仲有燒鴨13蚊一盒，文昌雞20蚊半隻啊！誒靚仔，燒鴨髀係咪都係13蚊啊？係，冇錯。俾呢份啦，好似好正。髀啊？唔斬。正啊！今次齋一碌髀13蚊。我仲配埋手套添喎。日常嘅西華路好抵食啊！13蚊。好，咁我就拎走我嘅13蚊。呢間咧就成成客亨啦。之前拍西華路屋企咧都有介紹過，佢出品嘅雞蛋仔咧幾好食㗎。原味咧就13蚊，其他口味咧都係16蚊嘅。唔該，訂一份芝士雙拼啊！後邊有2位姐姐等緊嘅。哦，總共加埋係3份，即係你係第4份。哦，好，第4份，即係我要等第2輪。呢一輪咧就得3個爐，只可以做3份㗎咋。
佢仲有好多口味嘅，例如好特別嘅鹹蛋黃味啦、肉鬆沙律味啦、蔓越莓味啦。揀有口味嘅，我覺得係好食過冇口味嘅，因為佢本身嘅雞蛋仔調味咧係比較偏鹹少少嘅。中午嘅12點鐘開到夜晚嘅9點鐘，因為前邊咧有唔少人啊，咁我哋等下一輪啦，所以我哋就先食咗鴨髀先啦。咁平有得食鴨髀啊！不過我都唔會俾小夥伴食㗎。13蚊嘅鴨髀正唔正咧？有史以嚟食過最平嘅髀啊！雖然係鴨啫，都唔算好差嘅，有少少皮下脂肪啦，但係睇上去咧都好有汁水。咁因為係中午嘅促銷貨啊，所以皮咧就已經有少少乾啦。咁啊睇得出佢啱先出爐嗰陣時咧，應該係脆嘅，而家就唔知啦。有燒鴨汁嘅，咁我就點一點佢啦。食得啦，開餐啦！13蚊呢個誘惑大唔大咧？日常嘅西華路就係咁樣啦，又平又靚又正，有出乎意料之外嘅，冇想象中咁差喎。皮咧係仲有少少脆㗎，肉咧係有汁㗎，而且醃得好入味啊！10幾蚊嘅話咧係超值㗎，性價比巨高啊！兩個我打包走的。我要嘅芝士雙拼已經做緊啦，馬蘇里拉拼車打芝士，一個係鹹嘅，一個淡嘅。亦都可以其他口味雙拼㗎，雙拼咧就係18蚊，單點咧最平嘅原味13蚊，其他咧都係16蚊。建議咧就揀啲口味相似嘅拼埋一齊。其實咧佢個牌大概話咗俾你知口味相似啦，蔓越莓同紅豆相似。等咗一陣就差唔多做完啦，咁有3個爐喺度咧，其實都好快手快腳嘅，睇下人多唔多嘅啫。喺你前面嘅人越多咧，就等得越耐啦。隔離做緊咧係阿環甜拼鹹蛋黃啊，係一個熟客平時叫開嘅口味，你都可以試下嘅。話晒人哋熟客食咗咁多次都覺得正喎。呢個咧就我嘅雙芝士啦，哎呀脆到彈咗好高啊！聞到芝士香味㗎啦。你買完就人頭湧湧啦，俾你睇一睇。我等咗幾分鐘嘅啫，18蚊嘅芝士雙拼。顏值還可以啦，冇原味嗰時咁靚嘅，因為多咗好多餡料啊，所以顏色咧就有深有淺，唔夠均勻。一出嚟咧係非常之脆嘅，係好硬嘅。咁我咧就開餐啦，搣出嚟咧係有聲嘅，好脆啊，正唔正咧？入邊有餡噶。出品咧依然都好有水準，因為自從阿某星航拍完之後咧。佢就好紅啊！次次過親嚟都要排隊。乜以為人多會變差？其實唔會喎。蛋香味濃，外邊夠晒脆，入邊餡料依然都係咁飽滿啊！咁啱啱試到嘅咧係鹹芝士嗰部分，所以鹹味咧係比較濃郁嘅。咁啊加埋咗蛋香味之後咧，好好食㗎。咁依家咧就試一試另外一種芝士啦，馬蘇里拉芝士。咁食得 pizza 多嘅人咧都知道呢種芝士嘅特性咧就係比較拉絲啊。我睇下佢有冇拉絲感覺啦，都係好脆㗎，新鮮出嚟就係咁啦，正啊！脆啊！馬蘇里拉芝士咧就冇咁鹹，但係芝士味咧就淡一啲咯。蛋香味好濃，外邊都夠晒脆，但係咧我就覺得佢唔夠車打芝士好食嘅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選擇啦。試完味就去下一間啦，邊行邊食 ，Go Go Go！成響響嘅對面咧有唔少新開嘅鋪頭㗎，就叫糖水鋪，一個就叫系列出現咗啦。原名燒賣呢間咧係天河嘅網紅店嚟嘅，開咗過嚟啦。皇冠新馬利咧都係新開嘅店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店啊。咁我哋食咗呢個菜園坊先啦。咁佢咧係做潮汕嘅薄皮餃子嘅，係新任嘅西華路排隊王啊。過去點單啦。最受歡迎嘅咧係招牌萵筍鮮蝦餃、鹿茸菇鮮肉餃同埋招牌雙拼18蚊嘅都係。仲有其他口味嘅就平一啲。粟米胡蘿蔔鮮肉餃、霞浦紫菜鮮肉餃、韭菜鮮肉餃、洋葱鮮肉餃，仲有一個海膽馬蹄鮮肉餃咯。呢度做嘅口味咧都係比較新穎嘅。一份咧係10粒嘅。唔該，俾個招牌雙拼啊！招牌雙拼18蚊嘅餃子咧就現場包好咗，一份份咁分好噶啦。咁咧你落單幾多隻就蒸幾多隻噶啦，真係夠晒現蒸啦！咁大個盤咧就蒸嗰幾隻噶。等嘅時間咧係比較耐一啲㗎。呢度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會用拉腸嘅櫃桶蒸箱嚟蒸餃子嘅。你哋有冇食過呢種蒸餃啊？到鐘就出爐啦，成版好正喎，好吸引啊！哎呀，有冇我嘅粉咧？
啱先噴嘅咧係水，即係其實成分咧都好健康嘅，冇幾滴油嘅咋。招牌雙拼鍋筍鮮蝦餃拼鹿茸菇鮮肉餃18蚊嘅。出爐之後咧，佢仲會淋上呢個炸蒜啊，所以味道咧係非常之香噶。咁西華路嘅話，煎餃鋪咧就好多，蒸餃鋪咧就真係好少嘅咋。我試一試呢個新進嘅排隊王啦，鍋筍鮮蝦餃。哎呀，哇！不愧係蒸餃啊嚇，就最好趁熱食啦。凍咗之後咧會有少少黐埋一齊啊。餃子唔大一隻，皮唔算太過厚，仲配咗辣椒醬嘅，咁啊中意嘅可以點一點，我就試一次原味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，個皮咧係真係薄㗎，冇咩存在感。鍋筍咧係脆㗎，咁啊炸蒜咧亦都係比較脆嘅，而且好香啊！仲有佢個蝦咧鮮得嚟咧又大隻喎，呢個口味搭配咧係好好食㗎。不過係新進嘅排隊王啊嚇！我炒一隻俾大家睇睇啊，因為真係好食，值得炒一炒。外面嘅炸蒜之後，哇係咪好大隻蝦咧？皮咧真係薄㗎。嗱，呢綠色嘅咧就係鍋筍啦，蝦同埋有少少嘅豬肉，所以味道咧好有層次，口感咧亦都係比較豐富嘅。蝦好大隻啊！啱先一啖食落去嗰時咧，嗰個蝦肉大到啊嚇親啊！竟然喺餃子入邊擺完整嘅一隻鮮蝦，仲係好粗嘅。好，試一試鹿茸菇鮮肉餃啦，上面依然都係有炸蒜嘅，顏色咧就比較深一啲，黑黑地咁樣，皮咧真係唔厚啊！試個味道啦。出品咁好，點解要咁嘅就餐環境呢？因為蒸餃趁熱食係最好噶嘛。餡料好豐富，鹿茸菇啦、鮮肉啦、菜啦，所以口感咧係好豐富㗎。爽脆之餘有汁水，雖然都係好新穎嘅搭配，但係覺得係冇鍋筍鮮蝦餃好食嘅。鹿茸菇咧雖然好鮮甜好食啊，但係唔好食咁多喎，因為有幾類人咧唔係好適合食㗎，佢係比較熱㗎。孕婦啦、細路仔啦、老人家啦，同埋有糖尿病嘅，不過梗係只食好多先有事啫，食一兩隻咧冇問題嘅。呢款蒸餃咧總體嚟講係唔錯嘅，因為皮夠薄，餡夠多啊。但係最好食咧係個鍋筍鮮蝦餃，因為好多汁啊，會覺得性價比高啲咯。哎呀，食得有啲多有啲飽啊！我哋繼續睇西華路散一散步消消滯先。睇先，仲有咩新開嘅？清心啦，仲有黑糖珍珠牛奶嘅，都有人幫襯㗎。行到嚟藤原山煎啦，又真係都冇人排隊噃，係咪叫過氣明星啊？但係都有人幫襯嘅。啊，講起過氣明星，原名燒賣啊，唔係天河嘅網紅店嘅。我食餃子咁耐，真係一個客都冇㗎喎，喺西華路嗰邊完全唔得喎。八搭果老店啦，呢個牌子都好老啊，全廣州得翻冇幾多間㗎啦。我哋讀書時期嘅摯愛啊，好中意食班戟。棲頭鴨真係好食㗎，之前我咪提過下嘅，之後就買咗俾小伙伴食啦。佢食完之後一發不可收拾啊！特別係辣味啊，辣得又上頭又好食，好過癮啊！未試過嘅可以試一試，出品唔錯嘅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咦，有梳乎厘店喎，而家都開到緊鋪咯喎。老鍋奶卡林師傅大家樂餅啦，原記。哇！食到真係好飽啊！咁呢場擂台咧就打完咗啦。3間餃子店之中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嘅都仲係擂台主成成煎餃啊！呢個咧係綜合咗味道啦、價格啦同埋環境嚟講嘅。如果單按味道嚟講咧，菜園方都唔差㗎，甚至係略勝一籌啊！不過佢做嘅咧就係蒸餃，所以上味期咧有啲短咯。一凍咗之後咧，味道差得有啲大啊！而且佢環境咧真係好凄涼啊！外面吹住風食，好凍啊！所以成成咧係實至名歸嘅。但係成成做嘅咧係煎餃，水味期咧可以長一啲，而且佢有室內嘅座位，咪坐得亦都係舒服一啲嘅。食咗咁多間店，大家睇過癮未咧？未過癮嘅話，嚟西華路親自落場仲正啊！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， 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！